反快边个？然后白色對制犯規門。低先。8秒進攻。今晚有幾多個兩發？唔係7號9號咁兩發。7號9。有邊一發？11。唔係11係1。8秒進攻。
我在试后有。攞啲歐嚟執㗎。33。喂，第手啊喂！1號啊！白色隊制犯規滿。1號幾多分？1號3分。換人。1號甩咗咯，條一仔。黑色14係咪？咪2個犯規。
幫我掉咗張膠紙出嚟。收，幫我執咗張膠紙出嚟，咪跌親啊！入唔入？ 不球。追平時上半場。8秒進攻。 黑色14號3番。接打，緊嘢接打。真有。
人坐低先。阿成點啊？坐低先。再攻一球，慢慢嚟，再攻一球，中攻。快入場，快入場。換人。白色隊長犯規滿，隊啱啱滿啫。白色1號4番。8秒進攻。
聽到啦。黑色 time out 咗㗎啦。
13號4番。我冇所謂啊，係咯，而家影啦，好唔好啊？